OK， 咁好歡迎大家翻嚟我 Tom Lee 嘅教室 Learn with Tom Lee。咁今堂應該係廣東話系統性教學嘅第6課。OK， 咁你見到呢個係第5，咁原因呢就係我哋3B 嘅時候有一個懶音嘅練習，咁你可以睇翻3B。如果你發覺你自己係一個香港人，但係有懶音，或者你未必係香港人，不過有廣東話嘅懶音，咁你就可以睇一睇究竟我哋常犯嘅懶音喺邊度。OK， 咁今堂啦，我同大家咧係講講其中一個嘅韻母叫做 I。OK， 一個韻母叫做 I。OK， 咁就走咗。係韻母叫做 I。I 嘅意思咧就係話我哋用英文字母 AAI 就代表個發音 I。OK， 咁你就千祈冇當英文咁記住呢個係一個發音嘅一個代表 AAI， 即係 I 韻母 I。OK， 咁我哋睇睇嗰個韻母 I 嘅發音。咁我亦都係一樣啦。未開始之前，我都循例講講。我叫阿 Tom， 你可以叫我做 Thomas。咁你亦都可以叫send 個 email 俾我，或者係上我個 website。咁如果你用 YouTube 睇呢一個嘅，你可以上我 website。除咗廣東話之外，亦都有好多其他嘅教學。OK， 咁我 Facebook 專頁就係 Learn with Tom Lee。OK， 事不宜遲，我哋就將呢個韻母 I 啦，同埋其他嘅聲母啦，係夾埋一齊。OK， 咁所以我哋今堂講嘅其中一個韻母就係 I。咁上堂我哋講嘅韻母就係 R， 咁而家嘅韻母就係 I。OK， 咁我哋睇睇啦，就係韻母 I 再加其他嘅聲母。咁我亦都係一樣啦，將所有嘅聲母10幾個聲母啦，同埋呢個韻母啦，係夾埋一齊同大家研究下嘅。OK， 咁我哋b 啦，即係波啦，係即係波破摩科嘅波啦，或者 b 你可以叫做 b。咁聲母 b 加 I， 咁by。OK， 咁你攞咗個音平音，即係 by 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將呢個音平音啦，係夾埋其他啦，就係好似歌仔咁。我成日都教大家學廣東話，你首先第一樣嘢識學嘅就係一個歌仔。OK， 咁嗰隻歌仔係點唱咧？嗰隻歌仔就係 by。OK， 咁所以個係 by 啦，即係 bye bye 嘅 bye 啦。OK， 擺啦。OK， 擺動嘅擺。OK， 拜啦，拜神嘅拜。OK， 咁好多人就話拜拜，咁拜拜係咪真係英文譯過嚟呢？我就唔係太清楚啦。不過我哋香港人講拜拜，我哋知道拜拜係咩意思。咁既然係咁樣，我哋就將呢個文化夾入我哋個廣東文化裏邊。我哋當拜拜係廣東話。OK， 個拜拜係中文冇問題㗎。OK， 冇人話你錯。OK， 咁拜拜。OK， 咁呢個呢就係拜擺動啦。OK， 擺款啦。OK， 敗啦就係失敗啦，成敗啦。OK， 咁所以你見到啦，係有6個嘅韻，咁有第4、第5個嘅韻啦，係冇字可以入到嘅，即係入唔到字。咁我哋再讀多次，拜拜拜拜拜拜，冇問題。我哋就去 C 個聲母就係、是，如果大家仲記得第一堂學嘅 C 嘅就係吃，即係吃嘅吃。OK， 咁好似食嘢，即係國語嘅食嘢咁吃嚇。咁吃乜嘢啦？吃 I 就猜啦。OK， 猜。OK， 你猜下我係邊個？你估下我係邊個 ？OK， 即係呢電話騙案好多時都好興係咪？吃 I 踩。OK， 我踩住老友嚟上位，我踩住人哋上位，咁踩咧就我亦都喺粵音字典度抄到呢一個音嘅呢個字嘅音叫猜。咁猜我喺邊度用咧？我自己就冇用過。OK， 咁或者你知道嘅話，你可以 send 個 email 俾我。喺邊個位我哋廣東話會用到個柴字？其柴啦，柴灣啦，係咪？好多木啦，我哋叫柴啦，柴咁柴就冇啦。咁所以亦都係有4個音，有4個調係入到音，有2個調係入唔到字嘅。OK， 咁我哋叫做猜。OK， 咁個拼音方法好簡單，你將個聲母加個韻母。吃 I 猜。OK， 第3個嘅聲母就係 d I 帶，咁就係帶。OK， 帶就係書呆字啦。咁呢個可以讀個昂字，或者可以讀個呆字啦。咁我又嗰個書呆字，即係讀書讀到傻啊。OK， 咁書呆字啦。OK， 咁呢一個就係帶啦，歹徒啦。OK， 歹徒啦，帶啦。嘅一帶一路啦，一條帶啦，一條繩啦。OK， 咁我係帶啦，大就冇啦。咁大 OK 就冇啦。大咧就係非常之大。OK，
係啦。咁我哋可以話係咁大啊，咁啊就係咁大，咁就係大啦。OK， 咁你可以你見到廣東話好多時候啦，我哋都會將個變調，其實係咁大嘅，咁我哋將個大字變調，我又叫係咁大。OK 啊，你冇得罪我嘅話就係咁大啊，咁個大啦。咁呢個亦都係 the I 大。OK， 跟住第四個 four。OK。4 I 快，咁你見到啦，4 I 快咧，只係得快係入到字嘅啫，咁其他就入唔到字啦，我就諗唔到入唔到字啦。快，OK，咁快咧就如果你有讀粵文嘅話咧，就係快，即係啱咁解。OK， 咁但係當然呢個唔係粵文，呢個係廣東話。咁所以你見到啦，喺廣東話嘅字裏邊啦，大家可以留意到一樣嘢啦，有時啲音入唔到字嘅話啦，你係擺喺第二個嘅文字啦，我哋都會入到第二種文字，尤其係粵文泰文啊，我哋入到第二種文字嗰個音噶。咁所以點解廣東人咧就可以話，如果你學好廣東話，識晒嗰啲音點去拼嘅話咧，你學其他語言，即係尤其是亞洲呢邊嘅語言啦，係比較容易噶，因為你有嗰個音啊，基本上有個音，不過你平時冇用嗰個字咁解嘅啫。OK， 跟呢個就係快 快。OK， 跟住嘅係咪？我哋知就嘅，因為喉嚨音嘅，咁就嘅挨街啊，嘅街即係行街啦。街解界係咪？咁我係街啦，行街啦，解決啦。OK， 未解決啦，係咪？界啦，界別啦，界我就揾唔到啦。OK， 咁所以亦都係歌仔咁唱，街解界。記住，因為我哋唔係 N 去完結嗰個韻母，或者 NG 或者 M 去完結嘅話啦，我哋係冇呢一個嘅入聲嘅。OK， 咁所以只係有個平上去啦，同埋陰平陰上陰去，同埋陽平陽上陽去6個調嘅啫。OK， 咁呢個係解啦。OK， 過挨乖啦，過啦，嘅嘅之後就圓翻個口，拐大啦。OK， 怪 OK 怪物嘅怪啦。怪，咁你見到係圓翻口音，你唔好個界係咪？你就千祈話有個怪物啊，咁啊，而你咁樣呢，真係懶音，你就冇咗個 W 啊嘛。記住係怪物，乖，咩咪怪，咁就怪入唔到字，只係乖入到字嘅啫。OK， 去到 H， 咁 H 記住係送氣嘅聲音，好似唞大氣咁啊 ，high 啦。OK， high 啦。OK， 咁high 咁呢個就係蝦油啦。咁你冇蝦油啊？high 啦。咁亦都係一樣啦。第三個音 high 咧就係越南話即係二咁解 high 即係 two 係二。OK， 咁所以你會發覺亦都係一樣有啲音啦。我哋入唔到中文字，可能入到其他嘅文字嘅音都唔定噶。咁鞋啦，一對鞋啦，一隻鞋啦，即係好駭人聽聞啦，或者有啲人叫駭人聽聞啦。咁其實你只係轉嗰個音調嘅啫，咁都係嗰個調子，即係 high。OK， 跟住 J， 咁 J 記住永遠都 J 就係知啦，E 就係 E， 即係好似國語嘅一咁解 ，EI 踩啦，你冇踩我嚇，咁就踩啦。咁呢個踩好明顯係廣東話。咁如果你寫佢字嘅話，你一樣可以寫呢個字踩啦。OK， 踩。OK， 跟住就 K 就係 K 啦，開，咁啊楷書咯。OK， 楷書係咪？咁呢個楷咁你可以話，英文咪楷 KIND 咯。OK， 咁所以你見到好多時啲音啦，可能會入到其他嘅文字，相當之有趣。咁所以有時讀語言嘅時候啦，你想冇咁悶啦，咁你試下諗下啲比較有趣嘅嘢，咁你就讀得冇咁悶。咁呢個係楷啦。咁 KW 就係 K 之後就OK， 快。咁呢個快咧，我亦都係查呢一個
語音字典出嚟嘅，我都唔知呢個快喺邊度用啊。咁可能你要知道啊，我平時有講呢個字嗰個快，咁唔知點解講個快我唔係好清楚。咁但係佢有嘅，咁你語音字典裏邊有呢個字，可能真係有某部分嘅香港人有啲廣東人就知道呢個字點樣用。咁如果你知嘅話，send 個 email 俾我都好歡迎嘅。OK， 啦，呢個 L 啊，呢個唔係 I， 拉啦。OK， 拉縮係咪？拉縮即係最細嗰個係咪？最細嗰個，譬如拉仔拉心肝就係呢個拉啦，拉就係最細。奶啦 ，OK， 今次奶嘢啦，係雖然好似好俗啊，其實唔係俗嘅。咁只不過我哋廣東話裏邊用開呢個字，奶即係舐咁解，即係用條脷咯去舐一啲嘢。OK， 賴啦 ，OK， 生賴啦 ，OK， 賴即係賴人哋啦。OK， 咁但係你話唔係奶奶咪有咯，咪奶奶咯。OK， 咁記住嗰個係奶奶，嗰啲唔係奶奶。咁你千祈唔好讀奶奶嚇，嗰個係 N 音唔係 L 音嚟㗎。咁所以咧好多時我哋廣東人香港嘅廣東人將 L 音同 N 音啦係亂咗嘅。咁我會喺某一堂裏邊啦，我都會教大家 L 音同 N 音嘅分別。有啲詞我哋亂咗嘅，我亦都係正音翻嗰個香港人嘅懶音問題。嗰個未必係懶音，嗰個叫做錯音，即係將個 L 代咗 N 或者 N 代咗 L 嘅錯音。OK， 跟住 M 啦，摩坡摩啊，摩貨係咪？摩 OK， 摩嗌賣買賣啦，埋藏啦，買啦買嘢啦，賣嘢啦，賣。咁呢個賣啊，咁喺粵文咧，賣即係機器啦。係賣咧，即係梅花啦。咁所以你基本上咧可以插入其他嘅語言，尤其是亞洲嘅語言啦。我哋啲廣東話嘅音啦，好多時都入到啊。所以我哋一定要力撐廣東話，就係咁解。因為廣東話真係好正，好多音啦，我哋可以喺第二個語言裏邊啦，可以加入去噶。OK， 跟住呢個啦，就係頭先我所講嗰個 N 音，好多香港人讀咗 L 音噶。OK， 嗱好多我話 OK， 我飲奶，咁個香港人我飲奶，唔係奶嚇，係奶，係 N 音。OK， 我飲奶，咁呢個係奶奶係咪？即係BB 仔飲奶，咁我哋叫飲奶，即係飲奶啦。OK， 奶 OK， 奶幾時用？奶咯。OK， 奶，咁係奶咯。嘅第四音，第二音。OK， 咁你見到係奶係咪？奶即係即係個老公嘅媽媽，咁我叫奶奶啦。咁奶咧就係奶咯。OK， 咁第五音就係真正嘅奶啦。奶啦。OK， 嗱呢個字千祈唔好讀咗奶啊！我飲奶咁唔啱嚇，係飲奶。OK， 咁係 N 音嚟嘅。OK， 咁呢一個就係奶。所以你見到四個字，四個唔同嘅音嚇，同一個字嚟嘅。OK， 跟住 NG 挨啊。OK， 就係 NG 啦。OK， 咁所以 NG 咧就好多人都讀錯嘅。OK， 挨埋埲牆嚟，挨埋。嗌，但係好多香港人就會將呢個 NG 就冇咗，即係上堂我講過 NG 冇咗嘅話就係嗌，我挨埋埲牆，錯，唔係挨埋埲牆，係挨埋埲牆，有 NG 嘅，嗌交咯，唔係嗌交，係嗌交，捱啦，唔係捱，係捱。OK， 艾啦，艾萬柳有個人名啦，就係艾草啦，唔係艾草。OK， 咁所以記住一樣嘢，記住呢個 NG， 好多時我哋都會錯，記住加 NG， 嗌啦。OK， 咁就係有 NG 嘅。OK， 跟住到 P， 波坡摩科係咪坡啊？咁爬挨派啦，派牌 OK。派啦，派咧就應該係派頭啦，即係你有咩派頭啊？即係好勁係咪？好勁嘅派頭，派牌啦，一張牌啦，派啦，派兵啦，牌啦，有牌啦，有牌先有車牌係咪？有牌至有牌。OK， 牌就入唔到聲啦，咁所以牌啦。OK， 嘥啦。OK， 嘥即係嘥嘢啦。咁嘥嘢咧，我哋係俗語嚟嘅，咁所以好多人咧就加個做個字，有個口字邊就個徙啦，即係徙啊，即係遷徙嘅徙啦。咁我哋就叫做嘥咁樣，就係嘥啦，嘥啦 ，OK， 嘥啦 ，OK， 冇晒啦，乜都冇啦，咁冇晒，嘥啦
OK， 曬即係都係用脷啦去，我諗係吞或者舐嗰個動作啦，係咪曬啊 ？OK 曬咧就如果你英文咧曬即係話嗰個人黐線咁，好多時我哋廣東話嗰個人曬嘅，咁即係嗰個人係有精神病，咁我哋叫嗰個人曬。咁呢個咧你亦都可以做個字俾佢個，即係你覺得應該有呢個字喎，咁你咪做個字俾佢咯。咁所以我都覺得咧，應該香港人咧仲有一個組織咧，就係當然揾一班學者咧，就係專做字嘅，就做翻啲字俾廣東嘅音，等我哋可以將呢啲音啦係傳承落去，下一代再下一代都有翻呢個廣東話，有翻呢個廣東字。OK， 咁呢個就係曬啦。OK， 跟住就係胎啦。OK， 胎車胎，咁呢個胎好明顯就係可能好多人就話喺英文譯過嚟唔緊要，咁我哋既然英文譯過嚟，我哋香港人有咗咯，咪做一個字俾佢，我叫胎咯，係咪？你換個車胎啦，咁好過你成日都講換個車轆，太過文雅啦。咁我哋如果講一啲比較俗語啲，咁我哋講嘢咧就生動好多，係美化好多。OK， 咁就係太啦，太即係太太啦，太啦，太即係太陽啦。OK， 太啦，咁太啦，太即係嗰個太盤啦，咁即係嗰個舵啦嚇，咁我哋叫太盤。咁太盤係咪英文譯過嚟我都唔知，或者係基本上中文都有咧。咁但係唔緊要，咁我哋既然而家都有啦，咁就係當我哋中文字啦。咁我哋將佢夾咗落去，變咗廣東字嘅一部分。太啦。OK， 歪歪東歪西倒啦。歪 OK， 歪點解呢個係壞？點解讀到壞咧 ？OK， 咁好多時你見到廣東人，我哋話，嗰個壞鬼書生 OK 嗰個咩壞，我記得曾經有個音就係我哋讀個壞字，就係我哋讀個壞嘅 OK， 咁歪壞即係壞人嘅壞啦，壞鬼咗啦。OK， 咁呢一個就係壞啦。OK， 壞 OK， 病壞我記得啦，病壞即係好多時我哋廣東人咧咪話人哋呢個成日都病嘅呢個病壞，咁其實係病壞，咁但係我哋叫做病壞，我哋將個音變咗音上音。OK， 跟住知，咁呢個 Z 嘅字係知 I 就係齋啦，債啦 ，OK， 債即係城寨啦。我哋最近係睇過咩城寨風雲嘅，咁呢個係城寨嘅寨啦。OK， 債啦。OK，very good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學嘅其中第二個嘅韻母。第二個韻母咧就係呢一個啦，一個韻母 I 呢個韻母啦，呢個係第二個韻母 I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即係上一堂。咁第二個韻母係 I 咧，就係呢一堂嘅。咁下一堂啦，我將會講另外一個韻母咧就係 R。唔係 R 即係唔係英文個 R 咁你讀英文嘅 R， 但係你冇咗個 R， 咁呢一個就係佢個音 R。咁我哋攞呢個韻母加埋其他嘅聲母啦，就做出一啲唔同嘅音嘅字啦。OK，very good。咁今堂咧就係講到呢一度，咁記住翻去溫書啦。咁你記住啦，就係我哋溫翻廣東話，希望咧就教翻下一代嘅廣東話正音翻去。OK， 千祈唔好俾我。其實喺度題外話講一講咧，就係最近我哋香港又會咩普教中係咪？即係用普通話嚟有教呢個中文。咁其實咧就我反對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學講普通話唔緊要 ，OK， 最緊要咧我哋身為廣東人香港係廣東人，身為廣東人，我哋一定要講翻廣東話，喺平時一定要講翻廣東話，一定要將呢個文化保存流傳落去下一代。OK， 我哋除咗學廣東話，我哋學埋普通話，但係我哋唔可以淨係學普通話，唔學廣東話，咁樣係一個我成日講係一個非常忘本嘅行為。我哋中國人絕對唔可以忘本。OK， 我係絕對反對港獨，但係我係絕對贊成要保留廣東話嘅。OK， 咁你記住你一定要同下一代再講翻，一定要保留廣東話。我哋廣東人就個地位可以 keep 住，個文化就可以 keep 住啦。OK， 咁就 thank you。咁今日係國慶係咪？咁大家可以學廣東話之餘，又可以慶祝國慶啦。Thank you， 拜拜 ，Adios，hasta luego，拜拜。